冇3價，舊式。香港就一定冇嘅。唉，夜晚場 win 打個換。係喎，你應該攞嚟拍 YouTube 嗰啲。打個換，超拍檔。好在周俊冇。玩。邊度？橫街窄巷有冇車？係咪冇車啊？我行馬路中間會冇俾人屌㗎？哇！喺呢間型喎，係咪酒吧嚟㗎？Anderson 啊？喂？呢度係新嘅旅行區嚟嘅咩？呢度石岐路？我哋咪未食過雙皮奶，呢個可能都食翻喎。食蝦子撈啊！咩叫蝦子撈？食記啊嘛。蝦子撈係咩？蝦子撈麵冇乜興趣。喂，拍片幾有風味喎呢度。喂，激戰2啦，應該拍翻套，我覺得好睇喎，激戰啊，咪話張家輝。以前嘅西營盤咧。真係睇幾時查？呢個初哥哥仲喺咪度啊？初哥哥喺呢度附近咯，澳門附近。澳門有幾大？有澳門就有初哥。冇錯，就有佘詩曼，當年嘅佘詩曼，即刻要唱翻首起。何必要擁抱，但我可變老。呢隻貓貓最中意嗰啲人，你睇洪長生。你屋企有冇養寵物啊？冇啦。嚇？唔養啊！你以前最愛狗狗㗎，唔夠膽再養啦。同埋會好傷心係咪啊？已經養咗3個小朋友就唔使做，傾盡全力已經。哇！呢啲石板街係好難有㗎咯。拍緊添，係喎，呢個影啦，係，就直播，一齊笑啊！小紅書，中意嘅不妨 subscribe 做埋會員。能夠滿足仔，請我飲杯咖啡都可以㗎。